其實調翻轉覺醒咧，其實唔係啲咩嚟嘅，係覺醒係其實只係你唔再發夢咯。因為我哋而家活緊喺我哋嘅妄想入面啊嘛，我哋嘅執着入面，所以呢個妄想執着咧就係一啲幻象嘅世界。咁所以當我哋唔再妄想、唔再發夢嘅時候，咁其實咪醒咗咯。而由頭到尾，其實我哋都係醒嘅，只不過我哋唔知道。應該話我哋其實每個人已經係本自具足地擁有我哋需要醒嘅所有嘅條件。同時我哋唔知道，而我哋帶住一個濾片去睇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嗰濾片係咩？就係我哋嘅妄想同執着住世界應該點，我哋應該點樣生活，作為一個女人應該點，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標籤喺呢個世界，呢啲標籤全部都係執着妄想。而我哋帶住呢啲標籤，其實就係我哋已經隔咗一層濾片去睇呢個世界咧，我哋就唔係睇到真實嘅世界。咁呢個唔係真實嘅世界，咪就係幻象嘅世界咯。呢個幻象嘅世界咪就係讓我哋受苦嘅世界。而呢個世界就係一個喺夢入邊嘅世界。